誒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咧本身就係諗住試氣展個效果嘅，咁但係咧咁啱咧 YSL 個冰氣展咧，我本身諗住去買嘅，但係又斷貨，咁就無奈地喺個櫃度試啦，個櫃姐幫我試上妝嘅，咁因為好多唔同嘅講法啦，又話個手法問題啊，又話要點樣點樣啊，咁櫃姐幫我試就唔會有手法問題呢個問題啦，咁就得啦。嗱，首先咧，櫃姐幫我試嘅時候咧，佢絕對係有同一個位重複點拍過嘅。咁佢幫我上嘅時候咧，撳咧，我都係明顯 feel 到係有水分流過嘅，即係停留過嘅，係唔會出現好少，亦都唔會話係咁輕輕咁樣，唔會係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佢係冇傳說中咁難 handle，咁難去使用嘅，係啦，都係好似我哋平時用氣墊咁，撳完就啪。咁但係因為佢幫我用嗰個氣墊嘅時候已經用得差唔多就嚟用完㗎啦，咁所以咧如果你係一個新嘅氣墊，你一攞就攞好多，跟住咁樣拍上去咧，所以發生災難都唔排除啊！嗱，我依家啲人話用完出3個鐘咧，我依家應該5個鐘啦。啲人話3個鐘就會出事，咁但係咧，我可以俾你哋睇咧，我呢個好明顯咧係啞光過我呢邊冇定妝嘅，係啦，好明顯地啞光。額頭就撐得唔到幾耐啦，我成個額頭都有用冰氣剪嘅，但係都有出油。依家5個鐘度咧，呢度都仲係完全霧面，完全啞光，鼻都有出油啦。但係我塊面頰係完全係啞光，完全霧面，完全唔似今日天氣咁熱嘅。今日天氣有25度吧，應該唔止，但係我係鍾意啞光嘅人嚟嘅，首先利申一下先。但係佢係啞光嘅喎，佢完全係啞光，好靚嘅啞光，所以我覺得係完全係鍾意啞光嘅人係完全可以買咯。之前我用咗氣墊之後，我係冇用其他嘢定妝嘅，我真係靠佢呢個定妝嘅啫，非常之靚。你用任何嘅蜜粉，任何嘅定妝噴霧，任何嘢你都做唔到呢個咁靚嘅啞光效果。佢係非常之自然大啞光嘅效果，任何其他嘢都做唔到呢個咁磨皮嘅效果，非常靚，一啲都唔顯毛孔，非常之靚嘅效果，真係拉近啲俾你哋睇，真係非常之靚嘅啞光效果，係啦，但係櫃枱冇貨，係啊，澳門櫃枱冇貨啊，要等到差唔多10號先會翻一轉貨，大家可以等等，係啦，就唔肯定有幾多櫃枱，唔知俾唔俾留名留貨我都唔知，跟住大家可以得閒去問下啦，有興趣嘅話就係咁樣啦，或者大家去香港碰下運氣都得，大陸就真係又斷貨㗎啦。淘寶旗艦店好似仲有貨，係咯，但係貴過澳門，係啊，就係咁樣啦。一個快報，當係一個快報俾大家聽，就係咁樣啦。拜拜。